咁啊睇聖經即係同上帝對話啦。咁同上帝對話，咁唔係一單方面噶嘛，係雙方面噶嘛。咁你有講，佢又會同你講翻嘢。咁佢同你講翻嘢，你又有唔同嘅感受，可能你發牢騷你喺度發牢騷對上帝發牢騷，咁啊上帝可能就勸下你，喂，你做咩發牢騷啊？有咩事唔開心啊？咁你講尋日邊個咧就得罪我咁樣哦咁樣，咁上帝又可能會俾另外啲説話你嘅噃咁你就好似同佢傾下咧，咁樣先你個心裏邊嘅問題就慢慢咁就冇咗啦。咁就即係上帝嘅性格就喺主耶穌嗰度咧就表露無遺啦咁所以主耶穌絕對唔會害你最多佢幫唔到你啫即係你唔想佢哋幫，即係你唔想佢幫你啫唔係佢唔幫唔到你，只不過係你唔想佢幫你，咁冇計啦即係上帝都幫唔到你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打開個心同佢對話咧，咁你就去開咗另外一頁窗，有另外一個諗法，咁樣咧你可能解決咗你心裏嘅疑難咯噃，係啦。好啦喎，咁咧就而家又嚟到同主嘅旅程，咁嚟到呢度咧，哇！原來咧有個大寶藏等住我哋咁當然啦，呢個大寶藏係建基於主耶穌俾人糟質，但係喺佢俾人糟質嗰度咧，個寶藏就出嚟啦咁所以咧，通常我哋話嗰啲橄欖油啊嘛，係咪你攞個橄欖嚟試下，你睇下揾唔揾到啲油出嚟，係要揸啲油先出嚟噶嘛。咁所以咧主耶穌嘅經歷就好似個橄欖油俾人揸嗰時候咧，哇！嗰啲馨香之氣就喺嗰度散發出嚟。今日咧就會有一個幾精彩嘅嘢同大家分享。咁望落去又咪平平無奇咁但係咧細心嗒一嗒咧，原來裏邊好有味道嘅喎。好啦，咁喺上次就講到就係即係大概啦佢係逾越節嘅晚餐啦咁然後就一早啲猶大就已經即係諗住賣佢噶啦。咁但係佢未走之前，其實主耶穌同門徒洗腳，同佢哋講就係要互相饒恕係啦。咁其實連猶大都被主耶穌饒恕嘅。咁猶大走咗去啦。咁之後就做啲門徒仲有啲即係講到邊個為大。咁裏邊就帶出一個就係喺神眼中咧服侍嘅人大係啦，得人尊重係啦。咁就加埋兩節就得出個結論，就係寬恕同相讓為大係啦，就唔係睇你拳頭有幾大然後為大嘅咁呢個就係神國嘅道理啦。好啦，咁講完呢個咧，就基本上佢個晚餐就完噶啦。咁啫，主耶穌咧就去到佢下一個路程咯係啦，就俾人捉啦。OK， 好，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讀一讀。好啦，咁咧就係路加嘅23章39節到53節。好，咁讀一讀俾大家聽先好，咁咧耶穌就出咗嚟咯。咁照常上橄欖山咧就去，咁門徒就跟住佢啦。咁到咗個地方咧，就對佢哋講：你們要禱告免得入了迷惑。咁於是咧就離開佢哋咯，就去咗一個好似抌石頭咁遠嘅地方就即係有咁嘅距離就跪下禱告，就說啦：父你若願意咧，就把這杯撤去然而不要成就我嘅意思，只要成就你嘅意思。咁有一個天使就從天上顯現咧，就加添佢嘅力量。咁耶穌就極其傷痛，禱告就更加懇切汗珠咧就好似大血滴點滴咁滴在地上咁就禱告完啦，就起嚟到門徒那裏。咁見到佢哋因為憂愁咧都睡着了。
咁啊對佢哋講咯，你們為什麼睡覺呢？起來禱告，免得入了迷惑。咁啊話語之間咧就許多人就嚟到啦。咁有12個門徒裏邊名叫猶大嗰個走在前頭就近住耶穌，就要與他親嘴。咁耶穌就對佢講啦，咁猶大你用親嘴嘅暗號賣人子嗎？咁樣。咁左右嘅人咧見到光景就不好就話：哎呀，主可唔可以拎刀嚟斬佢哋可唔可以咁樣？咁內中咧有個人咧就將大祭司嘅僕人嘅耳仔咧就削咗落嚟斬咗佢一刀。咁耶穌就話：唉，到這個地步就由他吧咁樣。咁咧就摸住嗰個人嘅耳朵咧，就將佢醫翻好嘅喎。咁耶穌咧就對嗰啲嚟捉佢嗰啲祭司長守殿官長老咧就話：喂，你哋帶住刀嚟刀棒嚟捉我好似捉強盜咁咩？咁我日日同你哋咪喺埋個殿裏邊，你唔下手，現在就卻係你們嘅時候啦，就黑暗就掌權了。嗱，咁咧就呢一段咧就基本上就係即係耶穌俾人捉啦真係俾人捉啦，即係拿埋刀棍嚟走嚟捉佢咁喺裏邊就大家聽咗啦咁如果細心聽咧，哇，原來裏邊有個大寶藏嘅喎咁而家咧我好快咁同大家交代一下經文裏邊有啲細節，可能大家唔係太清楚咁樣。咁其實之前大家都知啦，佢逢親喺耶路撒冷城傳完道之後咧，佢就會出城嘅啦就去個橄欖山嘅。咁就好似今次咁樣咁佢哋逾越節之後咧，咁佢哋就上橄欖山咯嗱，佢又同佢講就話叫佢哋咧記住要禱告即係免得受迷惑。咁就主耶穌就真係好敬虔啦，佢係跪低禱告嘅係啦。咁所以咧你發現咧有啲教會咧佢哋嘅規矩就係通常個祈禱會就跪低禱告，咁好似主耶穌咁跪低禱告。嗱，咁呢笪地方咧就喺路加福音就冇講嘅，但係喺另外啲地方咧就知道咧呢個叫做客西馬尼咁客西馬尼係一笪地方啦。咁佢有一個園子啦，就係佢就客西馬尼園啦咁如果你去即係聖地遊覽嗰時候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去嘅，因為嗰個就係主耶穌臨俾人捉之前就係喺嗰度禱告，就而嗰個禱告咧就十分有名嘅禱告啦。咁咧就同我哋講就話即係免受迷惑咁樣究竟咩嘢迷惑咧咁大家繼續聽咯喎。咁咧就話嗱，第一佢個禱告就話：哎呀，父你可唔可以將呢個杯咧撤去咁但係最後佢都話：都係唔好成就我意思，成就你嘅意思咁樣。咁其實呢度咧即係一路以嚟我用呢個比喻嚟做解釋嘅咧，就係主耶穌就同天父心連心嘅咁即係話咧主耶穌基本上就好明白導演喺呢場戲嘅心意嘅，係啦。咁所以咧雖然哇呢場戲就難演啦，真係好惡啃咁但係即係因為佢始終主耶穌喺呢度佢有個獨特嘅角色，佢一定要做嘅。咁佢亦都明白導演嘅心意喎，呢場戲係要咁樣阿仔我都幫唔到你啦，差唔多咁嘅意思。咁所以咧主耶穌當佢講話不要成就我嘅意思，要成就你嘅意思，其實佢嘅意思當然係要成就呢件事啦。咁但係喺裏邊導演都幾惡啃喎呢一招可唔可以輕手啲咁樣咁但係其實主耶穌都好清楚㗎，呢條路係冇得轉彎嘅，一定要向前行。嗱，究竟嗰個杯係咩杯咧？嗱，咁當然啦，係苦杯啦，即係個杯絕對唔係普通嘅杯即係唔係人都飲得落，得佢得主耶穌啃得落嘅啫。係啦，嗱，究竟係咩杯咧？咁可以諗一諗咯。嗱，其實咧佢下邊小心啦，佢呢個禱告嘛，係咪喺43節就話有個天使從天上顯現，加添佢力量。喂，
厲害喎！即係話嗱，主耶穌咧只係其實禱告其實佢禱告咗3次嘅不過咧佢都係同一段嗰個禱文呢個唔係好重要啦。即係其實主耶穌咧喺一個好掙扎嘅情況下禱告，係啦。嗱咁當然一陣間我再講一講究竟佢掙扎啲乜嘢啦咁掙扎，但係咦原來佢喺禱告裏邊得到嘅力量喎。嗱呢個咧我諗好多我哋基督徒嘅可能都有經驗嘅咧，就係將啲心事喺個心裏邊咁喺禱告度就同上帝講啦，好似頭先咁講就話即係2個人喺度對話咁樣係嘛？咁其實對話咁係咪就係因為對話之後咁個心情就好翻咧咁樣？原來唔係嘅喎，原來係有額外嘅能力從上帝而來嘅咁樣我哋個心結諗唔通嘅嘢先諗得通，係啦。所以咧，其實禱告咧唔係一種心理輔導，絕對唔係。其實佢背後係有神嘅力量喺背後嘅。如果我哋懂得點禱告嘅話咧，就要喺禱告裏邊支取力量啦。嗱呢度就係啦，主耶穌根本都冇話俾力量我，佢只係同上帝喺度傾你個計劃係點，我嘅心係點，大家喺度溝通下，睇下有冇啲即係走盞係咪一定要硬啃好啦，咁真係要硬啃啦。咁最後咧就神就賜力量俾佢啦，即係天父OK。咁就同埋你留心佢嗰個禱告裏邊，佢個心情咧係極其傷痛嗱，聖經係用極其傷痛，佢唔係就咁話傷痛喎，佢話極其喎，即係話咧痛到不得了佢痛乜嘢咧咁一陣間再講。咁就到好啦，佢天使賜咗力量之後，佢禱告就完了咯喎。45節佢話禱告完了啊嘛。嗱，好多人咧即係禱告嗰時就好似品神咁，得你講啊，冇上帝講咁講完之後咁就擘大眼咁就算數咯喎。嗱呢度講得好清楚，佢禱告完了，佢點完佢係極其傷痛啊嘛，但係天使加力量之後，佢個禱告就完啦。嗱呢句就真係好重要，好重要。即係話咧，其實你喺個禱告裏邊，你將你傷痛嘅事同上帝喂，大家傾兩句喂呢場戲好難頂喎，真係喂，可唔可以將呢個苦杯拎走咁樣？但上帝話唔得喎，阿仔你一定要啃呢一杯嘢喎，咁樣唔係咧，好難啃咧，係咪咁大家喺度傾嗰陣時，到最後上帝就俾佢有力量OK。終於明白，感謝主即係當時佢感謝天父啦，禱告就完了。嗱，好多人咧都係咁樣，即係好多經歷好多基督徒嘅經歷就係喺禱告裏邊得力量，而又得釋放，咁佢就完了。即係話佢完咗之後，再冇傷痛。嗱，真係寶貴過寶貴啦。嗱，好啦，咁呢一段大家即係大概有少少嗒到啲味道啦。調翻轉頭，另外啲門徒就中招啦，係啦，點樣中招咧？咁當然啦，咁佢講話，喂，你哋瞓晒覺，喂，你要起來禱告，免得入迷惑啊嘛。嗱，呢一段同下邊嗰啲好似冇乜關係，好似諗住禱告完之後就有另外一件事，其實唔係嘅。後邊嗰件事其實反映緊之前佢禱告，點解佢即係咁着緊禱告係啦，就咩咧？因為即將要應付下邊發生嘅事。咁就下邊就大家都好清楚啦，就猶大就帶頭就走去同主耶穌親嘴。嗱，親嘴咧就係佢哋嗰啲中東人嘅習慣，就係即係面側側咁樣啦，梗唔係嘴對嘴嗰啲啦，即係嗰啲係啲禮儀嚟，好似握手咁樣咁就係呢個就係佢俾嗰啲祭司長嘅信號，就話呢個就係耶穌啦。咁就當然啦，咁佢哋一嚟就衝去捉住耶穌啦咁再加埋就即係其中啲人就啲門徒反抗拎刀出嚟斬人，點解就斬甩咗其中一個人嘅耳仔
咁啊主耶穌就即刻幫佢醫翻好，啲門徒就受咗迷惑啦。咁當然受得迷惑最勁嗰個一定係猶大啦，再加埋嗰啲祭司長，所有人全部都受迷惑。當最到即係聖經最尾就話黑暗掌權了啊，因為即係天暗地咩啊？天昏地暗，哇！真係黑掹掹，你做乜都冇人知。喺咁嘅情況下，人係最壞嘅。喺呢個時候就壞到極點啦，係啦，咁啊捉咗耶穌咯。咁啊，因為啲門徒啊冇好好地禱告，咁啊受咗迷惑。迷惑乜嘢咧？衝動啊！自己嘅意思行先，佢冇聽主講或者係天父嘅講唔通我哋走嚟叛亂咩 ？No， 佢拎刀嚟保護自己噶嘛，唔係我嚟傷害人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佢哋一時衝動就做錯事啦。咁當然都係主耶穌幫佢補鑊噶啦，幫佢醫翻好嗰個人嘅耳仔。而嗰啲門徒就喺呢個時候就因為順咗嘅意思就冇順主嘅意思，咁就整鑊金嘅。嗱，門徒件事就主耶穌幫佢擺平，咁但係嗰啲祭司長咩守殿官仲有啲長老嚟到捉耶穌，佢哋都已經都係大罪噶啦，咁要計起上嚟嘅罪最大嗰個梗係猶大啦，好咯，咁啊再講翻啦，究竟主耶穌嘅傷痛喺邊度咧？咁樣嗱，咁我諗一般教會或者都係會講噶啦，其實嗰個苦杯都係講緊上十字架嘅。咁當然上十字架嘅上去嗰個其實有簡單啲嚟講有兩種痛啦，一種就係傷身因為身體要俾啲釘釘啊嘛，另一個咧就傷心，個心好痛。咁頭先去禱告嗰時，好明顯係心痛，唔係肉體嘅痛。咁就當然啦，上十架其實當然啦，即係邊個會覺得開心嘅係咪？即係但係咧即係主耶穌嗰個場景咧，真係無人能及，基本唔係咁多人去到佢嗰個位置明白，即係主耶穌嘅心意我呢度都係猜測嘅啫。不過咧咁我都有少少即係類似經歷一啲好傷痛嘅事咁其實即係老實講，即係身體嘅傷痛咧，其實冇乜大不了嘅。即係雖然我冇呢啲咁嘅意外，譬如話你撞個車即係整傷手腳係痛嘅，係咪咁但係嗰啲都算係有限嘅痛啦，係咪？其實最難醫嘅就係心痛。即係如果啲人通常啲人有得揀咧，我情願你打我好過你或者即係傷我嘅心咁樣咁所以咧除咗身體嘅痛之外咧，其實佢個心仲痛係啦。咁心痛咩咧？唉，真係咁。當然佢俾自己人釘上十字架，你遲啲你會知道佢啲人係點樣衰到點樣拱佢上去噶啦。咁梗係傷心啦，係咪？你俾自己人即係舉上去仲要即係好多人群情洶湧咁樣嚟攻擊主耶穌啦咁但係如果俾我嚟講嗱，我唔敢講話主耶穌係呢個係佢最傷痛主耶穌嘅最痛係咩咧？係猶大我諗嗱，我唔知大家喺你身邊最親嘅人，佢嚟出賣你嗱，當然即係上十字架一定係痛噶啦。但係我諗點都比唔出俾自己最親嘅人出賣呢個痛。我諗情願俾你揀嘅，我揀即係跳樓又好咩到啦即係嗰種都仲容易忍受。但係你俾自己最親嘅人出賣，哇！呢下嘢真係無人能及。咁當然我唔敢肯定，因為佢呢度冇講得好清楚佢個苦杯係乜。不過咧如果你當呢個苦杯係上十架嘅痛俾佢民族嘅人即係
捉佢出嚟嘅痛仲有就係猶大嘅痛仲有加埋佢啲門徒啦啲門徒都係麻麻啲生性你見到佢哋遲啲會知道彼得發生咩事即係不堪入目啦咁我覺得咧最痛都可能係佢俾最親嘅人出賣呢下嘢就真係痛到不得了啦究竟佢禱告真正嘅意思係咩咧？我諗即係除非我哋真真正正同主耶穌經歷佢嗰條道路，你先至會可能會有啲明白但係呢個我就到此為止，因為我冇去到主耶穌咁厲害啦。我覺得有幾種痛其中一痛就係俾自己最親嘅人出賣。好咯，咁就而你睇得出就係嗰個迷惑就係哇如果主耶穌唔係喺嗰度客西馬尼園嗰個禱告嘅話，分分鐘主耶穌可能中埋招添。咁當然主耶穌梗係唔會中招啦因為佢好肯定就係上帝一定會加添力量佢真係加力量俾主耶穌，等佢可以過到呢即係唔係過關嘅，即係過到呢個咁難嘅關係啦，因為唔係咁容易過噶，所以我哋即係做基督徒即係都唔會話自己有咩大能力，我哋嘅能力都係從天父而來，而係懇切禱告。咁好似有少少被動係嘛？即係話任人捉咁樣，咁即係應該係話我自己手上面有把刀嘛，咁梗係用嚟保護自己噶啦。但係主耶穌佢反而唔用佢自己有嘅能力而跟從上帝喎，其實佢反而係積極。有一句説話咧，其實都可以同大家可能你都已經聽過噶啦，叫做 Let go, let God。Let go 即係 let go 自己嘅衝動或者自己嘅意思讓神先行一步，反而嗰個得出嚟嘅結果係好過你自己用你自己一廂情願嘅做法。咁所以有時候退一步真係海闊天空，因為你退咗一步，讓上帝行先係啦。呢個反而係積極嘅方法。所以我哋唔係，雖然話我 let go 唔代表我係放棄，其實我哋係好積極去，因為我只係讓神先行啫。呢一個就係主耶穌做到出嚟嘅。但啲門徒當時仲未學得好，做得好好咁就門徒先行，把刀先行，咁然後就即係有血光之災啦。咁所以咧，千祈唔好衝動到你好傷痛嘅時候，禱告讓神先行一步等佢幫你開個頭，然後你跟住走。呢一個咧就真係只有主耶穌真係呢個大人物真係即係先做得到啦，即係可以話到俾我聽就係幾時都係讓神先行一步。好啦，咁呢啲個經文大概咁上下啦咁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即係我啲小信徒或者係我都唔讀聖經嘅咁喺呢度我哋學到啲咩嘢咧？咁樣就其實頭先我都花咗咁長時間講嗰個受迷惑嗰個咧，就係有一件事咧，就係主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嗰個禱告嗰種，譬如話張力佢話佢嘅傷痛咧，我諗我哋平信徒或者係又唔係同。即係又都唔係當時嘅信徒啦咁其實係好難理解嘅。即係好多人嘅傷痛咧，你冇親身經歷咧，你根本係冇辦法想像究竟當事人係佢個心情如何。我而家都唔敢講話主耶穌佢個心情如何，我只係有啲類似嘅事曾經經歷過。哇！真係好奇怪喎，真係 physically 我覺得個心係痛嘅喎尤其是我哋練太極，我時都講我好即係了解自己嘅身體狀況嘛。我直頭感覺到個心臟係痛嘅喎即係呢下嘢，即係心痛咧，即係除咗係 spiritual 方面即係靈上面嘅痛原來即係會反映喺身體上面，你真係感覺到添嘅。哇！原來即係即係因為你曾經經歷嗰陣時，你先至會知道。邊種痛係痛啲嘅？係啦，心痛係痛過肉體嘅痛嘅，係咁所以咧，我先至能夠講得出。咁當然
咁啊，我未去到主耶穌嘅地步，佢仲有好多思緒，可能仲要慢慢發掘啦。但係絕對唔簡單。咁所以當我哋譬如話勸人哋啊，或者係有人傷痛嗰陣時候咧，你千祈唔好話我知你點樣感覺到痛啊！我冇人明嘅，只有嗰個人當事人先明啊。所以咧就要用呢種心情，就係唔好當自己明白人哋嘅傷痛先啦嚇。咁而嗰個極其傷痛，而喺呢度啊，即係我哋當想幫其他人啦嚇，親戚朋友都好啦啊，佢哋極其傷痛嗰陣時候，咁點做咧？咁嗱，咁當然禱告咧，其實你係咪信徒都可以禱告，不過你係信，即係如果你係信徒，就你個禱告咧就容易啲，因為你起碼明白個道理啊，禱告係乜東東嚇。咁但係我亦都以前同大家做過見證，就係嗰時我未信主嗰時，我個禱告上帝聽嘅喎，原來原來上帝會聽嘅，所以咧亦都唔可以講話你一定要係信徒先可以禱告啊。咁但係記住啊，禱告啊要懇切，係懇切，仲要你 let go，let God。讓神先行一步，即係唔好掛住淨係喺度鬧人，即係度怨天尤人，唔好講咁多嘢，即係講冇問題，即係喺心裏邊，即係你禱告你唔係一定要開口講噶嘛，係咪啊？你可以心裏邊嗱咁樣噶嘛，但係講完一大堆咧，都係讓神先行，讓佢講嘢俾你聽，願意聽，打開你個心，係啦。當你一願意打開你嘅心嘅時候，上帝一講嘢，哇！上帝講嘢，你估咁容易啊？佢唔係，即係話唔係咁簡單啊！上帝嘅説話帶着生命，當佢説話一開，能力就到。可能你原本嗰種傷痛啊，你諗唔明白嘅嘢，可能喺呢個情況下你諗通咗，禱告就完了。嗱，呢一句咧。可以話對未信主嘅人唔讀聖經嘅人，希望即係呢一句説話有用啊！我再讀多次俾大家聽啊！佢話禱告更加懇切咁就即係加添佢嘅力量啊！咁禱告完了嗱，我 summarize 我唔係聖經唔係直接咁講嘅你記住啊！禱告更加懇切，力量加添，禱告完了最重要咩？免得我哋受迷惑。呢個就點解即係我哋禱告嚟做咩咧？即係當然即係想，因為咧，如果你個心解唔開咧，差唔多咧，你見到你唔係好喜歡嗰個人咧，你一開口就會鬧佢噶啦，咁就受迷惑啦。如果你個心解唔開咧，真係冇計傾，講唔出嘢噶，因為你都知你一開口都唔會係好嘢，咁你就唔好講咯。係啦，嗱，咁當然呢種係掙扎一種傷痛，喺好好地同上帝傾一傾喺禱告裏邊得到力量，得到釋放，饒恕咗，即係你心饒恕咗先啦。你個口你可以唔饒恕住噶嘛？你心饒恕咗，你把聲都唔一樣啊。係啊，啲口氣都唔一樣，免得受迷惑，因為當你有個咁嘅傷痛喺個心裏邊，差唔多咧，講得衰啲，你做乜嘢都係錯嘅，差唔多，因為你個心都唔正，你所有嘅嘢做都唔對稱咯，可以咁講。咁件事越搞越禍㗎啦，好似嗰啲門徒咁拎埋把刀出嚟有血光之災啦。咁所以懇切禱告免得受迷惑，係啦。咁其實呢個警惕主耶穌好似喺佢最尾嗰程先講。其實佢一路都同我哋講，係啦，因為咧我哋日日都受迷惑，因為時候係咩咧？係黑暗在掌權啊！喺呢個情況下，更加要禱告你記住嗰啲人係咩時候去捉耶穌咧？係夜晚驚人見到，臭屎密冚，唔俾人睇噶。咁所以當你喺個黑暗嘅掌權嗰時候，更加免得受迷惑，你就一定要好好禱告。雖然你傷痛唔緊要呢度講得好清楚，
主會加力量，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基督徒時時即係我諗十之八九都係啲唔開心嘅事啦，係咪啊？咁就禱告咯，交俾上帝，係啦。咁當然當中裏邊係記住啊，係有饒恕喺裏邊，係服侍人啊。呢個由嗰個侍奉嘅心，你咁去到神面前，神如果俾我係上帝，我唔幫你幫邊個咧？係啦，咁我上帝時時幫我嘅啊。咁所以咧啊，希望呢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禱告啊。下次再見，拜拜。